Hello, it's me. 我隻病。啊，都唔細喎。哇，都唔細嘅喎呢條雞魚。唉，唔鬧係啊，算啦。鬧佢啦，係。哇，大雞一條，有人作蠔添，有人作嘢。哇哇哇哇哇，好似撩到喎，棘咗啊！係啊，唔似佢食法噗一聲㗎。哇！真係食咗喎，唔係講笑喎。係咯，但係黃姨食噗一聲㗎喎。喂，你要撳咩嘅咩？哇！黃姨有力，哇！頂住，哇！頂住，黃姨，第一條下面。我冇你咁先，好快中意啦！中條衣啦，2斤到啦。我頭先食嗰口都係佢嘅。嗰個係咪啊？就對面嗰度啊！哇！一嚿石嗰度。大月都唔企你前面都未夠膽啊！依家。哇！嘴邊啦冇。屌你！我係冇你咁無恥啫，我唔係唔撚夠膽。依家執過去啊！誒，唔可以再俾佢咁洗眼嘅，話俾你聽。呢度3斤喎。咁快搞掂佢話應該有。頭先食嗰口應該係嘅，第一口先咋，啱啱到我上到啦。第一口已經食咗啦，不過佢鬆咗口。4號腳。啊，剪咗佢啦。上落咁啊！係啊，佢哋食得咁係嘛？雞凍話真係食得咁綿嘅。一條魚。靚衣一條，同咁條差唔多，好細條啫。個船頭都打晒水。屌你係咪養喺條灣㗎？喂！打水咁咩啊？打水嘅咩嚇？好，試下啲旁門左道先。
正經就唔得嘅嚟個旁門左度。喂！雨中啊，咁正復嘅今日。嚟咩？冇。龍船。哇！呢啲魚幾靚，你要唔要呢啲啊？唔要。係咯。靚啊，超級靚！呢啲魚幾靚。名師又唔撚講晒。哇！好大餅呢餅。咖喱個兩。食得辣啊！哇！餅哥係咁上雞斤斤聲喎，呢啲雞魚。唔得係嘛？南極蝦嚟嘅，係啦，漸沉。唉，南極蝦先仲要嚟。咁近都唔怕魚仔爆。收足時間，阿 Ben 不停中魚。我唔好意思收足你咁打。夾埋啲魚先，呢個 Ben， 哇呢度一箱雞咧，係嘛？不過呢啲真係好鬼重情嘅喎。接人啦喎，收足啦喎，拜拜，聽日再見。哇 ，BB 叔，哇，一條大班雞魚，嗰條大倉喺邊啊？哇，大倉呢度。哇！呢條黃粒倉，哇，15斤都有啊！有冇15斤咧？應該冇啊！哦，大黃立刺身到10幾斤嘅啦，湯刺身，BB叔釣嘅。未食過黃立湯刺身啊，真係。第3盤、第4盤，呢個係魚頭煲。魚骨魚頭係嘛？